我哋唔係乜嘢新車都有得試嘅，有啲代理商根本冇開 demo， 但我哋好想試喎，咁唯有發散晒揾啲老友啦。結果老友真係有一部我好想試嘅車 ，Cayman GT4。借呢部車俾我哋嘅朋友咧，都係透過 Facebook 同我哋聯絡嘅，都好啱傾。所以如果大家想多啲同我哋聯絡，或者睇下我哋做嘅新聞啊，試咗咩車啊，記得 like 咗我哋嘅 Facebook， 仲有裏邊嘅 Drivers Club。當然唔少得嘅，梗係 Instagram 啦，仲有而家你睇緊嘅 YouTube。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咗個鈴鈴去啊，一有新片你就知道啦。我哋4年前咧試過 GT4 嘅，嗰陣時喺大帽山試，而家又係去緊大帽山。嗰陣時覺得個波箱都幾長氣嘅，一路都冇試過 highway。而家新一代試下先嗱，佢識自動保油㗎。哇，2波，黐線嘅。網上面講咧，佢個一波咧去到80幾嘅。我覺得得人驚，一波100幾，2波去到130幾嘅。我哋由中環出發行西隧過去大帽山，咁喺中環塞咗少少。啊頭先塞下，發覺佢嘅 clutching 嗰個位咧，佢會幫你俾少少油嘅。當你即係真係唔夠嘅時候咧，所以佢其實幫你解決咗好多 city driving 時候，你控制個 clutch 嗰種辛苦法。咁但係如果喺市區真係行到啲爛路咧，呢套懸掛同我哋4年前試嘅時候一樣，都係由個 GT3 演變出嚟嘅。再加埋而家又波 join 又成，所以成個骨架咧係硬嘅。過啲泵嘅時候，bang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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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有呢種嘅聲音嘅。喂，仲有呢個波棍冇得定，即係短速就緊㗎啦。但係插插聲咧，我好耐冇聽過。即係一部 sports car 咧，呢啲感覺都係一個 total package 嚟嘅，老實。2019年中，廠方推出咗第2代嘅 GT4， 今代一樣只有滾波版，最重要嘅改變係部引擎。而家再唔係3.8公升6氣缸，而係用咗最新嘅911引擎，亦即係3公升6氣缸，但係排氣量改為4公升，仲拆走埋個 turbo 添。你可能會覺得咁奇怪嘅改動嘅，點解唔用翻舊嘅引擎再 upgrade 呢？其實舊嘅3.8引擎已經停產咗一段時間，而用新嘅911引擎，生產線仲可以同911一齊做添。哇！當人人都講緊 turbo 係可以好大馬力嘅時候，唉 ，NA 真係唔係追求嗰種好驚人嗰種馬力嘅，而係呢種感覺就係最後尾嗰2000轉，仲係2波啊！而家5000、6000、7000。真係上大帽山咧，你都唔使轉波，2波行晒。今日揸 GT4 NA 4000cc， 好鬼感慨，即係你諗下今時今日仲有邊間車廠係咁迷信於 NA 呢一種咁嘅精神？當然，保時捷都做咗好多 turbo 引擎，911你諗下全部都係 turbo， 其實718都係 turbo 嚟嘅。但係當佢放到 GT4 嘅時候，都仲係 NA。可能大家會問， turbo 有咁好嘅效率，點解仲要追求 NA？ 好老實，你真係揸過咧，由5000到8000，嗰種韌力，嗰種好飽滿嘅力量，機械嘅感覺 ，piston 喺度不斷咁喐嘅時候，嗰種拉扯嘅力量，真係 NA 先有嘅喎。講到馬力，新款嘅 GT4 比舊款其實係多咗35匹嘅。 但扭力係一模一樣喎，不過輸出扭力同馬力嘅引擎轉速轉數就唔同咗啦。簡單啲咁講，即係成個動力曲線係靚咗，
好氣好力嘅轉速範圍係闊咗嘅，連個紅區都由舊款7800轉上升到8000轉添。廠方資料講，呢兩代嘅 GT4 嘅0至100都係4.4秒，0至200就有分別啦。新車快咗0.7秒，亦即係13.8秒。極速方面，新車係突破咗300㗎啦，去到每小時304公里。你可能會奇怪點解個性能冇乜點提升咁嘅？其實 GT4 向來都唔係玩超級性能嘅，呢款車重視嘅反而係操控。另一方面，新車因為個體型唔同咗，空氣動力學唔同咗，所以新款嘅重量係比舊款多咗80公斤。舉兩個最明顯嘅例子，車頭兩側多咗 Air Curtain， 車尾底部嘅擾流板設計又唔同咗，整體嘅空氣下壓力比舊款增加咗50%。再俾多一個例子大家啦，新嘅 GT4 喺扭部力做出嘅時間係比上一代快咗12秒。咁你就知道新車最大嘅改進就係提高彎速同提升整體嘅操控水平。GT4 咧係保時捷 GT 系列裏邊最入門嘅 model 嚟嘅，但係入門都而家去到420匹噶咯。我所講嘅 GT 唔係嗰啲 Grand Touring， 喺保時捷裏邊嘅 GT 係啲堅跑得嘅 sports car 嚟嘅。而發展呢部車咧，亦都係佢哋嘅 GT 部門去做嘅，即係同賽車比較有關係嘅一個部門去做嘅。揸呢架車要睇嘅咧，就係成架車嘅 total package， 佢俾翻啲咩嘅感覺你？嗱，好老實，呢堂軚真係冇得頂，即係就算新嘅992都冇呢種感覺嘅。唔係講緊轉向快與唔快嗰個問題，當然呢架都快，而係一種 message 啊！你揸起上嚟嘅感覺，好似你喺大帽山行緊咩路都係清清楚楚，喺你個掌心嗰度就感覺到啊！扭嘅時候個橫向加速力同個軚盤傳翻上嚟嘅感覺，你亦都感覺到啊！但係佢又唔係好重嘅喎，軚盤。哇！佢個 torque regulating 咧係得嘅，呢家嘢真係得嘅。即係到臨尾嘅時候，佢會幫你揈少少個尾，少少嘅啫。當然我而家乜嘢都安晒嘅，所有嘅 traction control 啊、ESP 全部都安晒嘅。佢冇用啲好誇張嘅手法去令到架車硬到個實鐵咁啊！但係佢又啲彎速就係因為佢真係好穩定，所以好快。佢嗰個 traction 好強，所以你好放心啊！成件事就係你呢個彎以前你唔會咁樣過法，你會夠膽過啊！哇！啲 brake 咧，我真係好鬼中意啊！嗰種實淨法咧，即係你踩個 brake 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個 pitching 係好誇張嘅，即係佢一路撐住，你越踩越撐住，包拗頸喎。所以個車身就算喺大帽山落緊斜、衝緊嘅時候，一夜重 brake， 你都覺得好平穩嘅。喂，就係呢啲濕濕碎碎、微微細細嘅嘢加埋，你揸起上嚟就享受好高噶啦。我都好耐冇揸過棍波嘅保時捷，而家呢一套嘅波牙雖然同舊嘅 GT4 係一模一樣，即係我哋喺 highway 試過，真係幾長氣。行大帽山真係二波可以行晒咁滯噶啦，但係你每一下轉波，嗰種插聲，你直頭係喐緊一個槓桿，你好清晰嘅。你話而家仲有冇車係有咁嘅感覺？我又好似唔係好覺喎。一來大部分都自動波啦，而家；二來就算真係棍波，係咪有呢一種嘅講究咧？即係去到做一部 sports car， 其實所謂嘅 total package 唔單純係一個馬力俾你嘅感覺，而係你軚、波棍、brake、油門嗰種感覺，仲有 body roll， 成個 vehicle dynamics 係要成套嘅感覺俾你。佢有個自動保有咧，其實係好準嘅。即係你如果爛起上嚟，的而且確可以就咁用佢嘅自動保有。但係我就真係中意自己做 heel and toe 嘅，就係玩啊嘛，玩就係要落手落腳㗎啦，係咪啊？乜都唔使做，咁做乜唔揸自動波啫？
新嘅 GT4 咧，兩個最大改動都提過啦，即係一個 engine， 一個 Air Dynamics。engine 咧，我就其實無論係舊嘅定係呢副新嘅，我都好中意。唯一新嘅缺點，我係覺得把聲好似有啲唔同咗。我記得4年前我哋試嘅 GT4 嘅時候，啲聲真係好動聽嘅喎，即係你會因為把聲而中意咗呢架車喎，直頭會。呢架唔係唔好聲，不過唔同咗聲調咯，冇咁厚同冇咁戰鬥咯，嗰種感覺。可能真係同歐洲嗰個噪音管制係嚴咗，而家一架 sports car 嘅 total package 係爭咗聲少少嘢啫。如果你未揸過舊款咧，好老實你都唔知道舊款係點嘅。呢一架咧都夠你興奮嘅。保時捷裏邊嘅 GT 系列咧，1、2、3、4應該唔會有5噶啦，所以呢架係拉仔嚟嘅。咁但係我就真係相當中意。當然，如果你講到火爆程度，GT1我冇揸過，GT2我都冇揸過，GT3我有揸過。咁我推上咧。咁 number 越細咧越火爆，佢同賽車技術嗰個融合程度就越高。4年前我哋批評佢個波箱太長氣，其實今次都好長氣嘅。但係今次揸冇長氣到拖累住你嗰種感覺。新車好似我所講，佢有啲唔同咗嘅地方就係把聲唔同咗啦，冇以前咁雄壯啦。但係佢有一種好鬆容嘅一種賽車嘅感覺。真係嘅 GT 賽車其實係應該俾個賽車手係好輕鬆咁發揮到架車嘅最高效能。同個人嘅最佳嘅狀態嘅，呢架車嘅鬆容係在於佢懸掛唔會硬到好似啲 hot hatch 咁。同樣行大霧山揸過無數咁多 hot hatch，呢架算係好舒服嘅一架車嚟㗎。咁呢啲就係所謂嘅 engineering 嘅結果啦，即係佢唔係真係俾個實鐵你揸出街嘅，佢都要顧及下你嘅感受嘅。但係一出 punching 嘅時候，特別係最後尾嗰2000轉，哇！真係 high 到爆。一拍低個波，一腳盡油。喂，我啲係賽車嘅感覺嚟，因為你一嘢踩落去，個油門個引擎就即刻有反應嗰種，係俾到力嗰種，哇，好爽嘅。其實呢部車俾到你嘅就係我經常講嘅 total package， 但係好可惜啊，拉仔係拉唔到心肝嘅。好似一路以嚟啲人買親嘅就係一定係買911。咁當然買911有100個理由、1000個理由都合理嘅，但係識得揀 GT4 甚至 Cayman 嘅呢一架車嘅咧，一個理由嘅啫，我相信你同我一樣嘅，就係玩咯 ，enjoy 嗰種感覺咯，唔使快㗎，車嚟㗎嘛，飛機啊！